我真係我對朋友啊，你咩中文啊？我唔知啊。你唔好話我啫，係啊係。我啫，你唔好話其他人係咯，係咪？我一直講呢個重點，我講咗半分鐘30秒講呢個係重點，你話呢個？我哋成日喺網上咪見到嗰啲咧咩傳言遊戲咁樣嘅，但係最大問題係咩咧？我哋唔夠人，所以咧我哋就今次就直接嚟一個形容詞嘅傳字遊戲。有啲我咩都唔使做，人可愛咁樣。嚟第一個字，俾大家睇下先，我可以再改下，但係我嚟啦。大家睇清楚啲先，大家估唔估到先？喺 comment 度寫翻出嚟。笑死我哋1、2、3。我想問有幾多機會估㗎？ 3次，唔知啦。即係中咗類似嘅就 O K 㗎啦。形容詞啊，係啊，係啊，係個阿嫲好 care 佢係咪想食嘢咯？唔係呢個唔係啊呢個唔係 main point，係純粹形容佢咯。純粹但係我畫咗一個場景出嚟，市場係近嘅，近好係好近。你點樣形容嫲嫲啊、媽媽？和咯哦，嚇，真係和嘅。勁啊！你真係冇雖然佢已經俾咗勁大個唔係因為都唔唔係因為我本身有我都會唔係因為我原本有諗過係和藹可親嘅，但係我諗緊和藹可親咧係好少會形容個阿嫲咯，我覺得。唔係形容阿嫲咩？我唔知喎，如果我對我嚟講係和藹係形容阿嫲多過阿媽。我覺得和藹可親可能係啲朋友啊，就會同佢講。唔會吧？和藹可親都我對朋友啊，你咩中文啊？我唔知啊，我唔知。唔怪之得人哋話你。好，第二題。哦，就咁啦，就咁。有冇話可以估到呢個好？OK，1、2、3。重點係呢個人，我知呢個係。擺明主角啦。點解我成日覺得係富貴逼人嘅喂？有錢咯，有咩形容詞啊？請客，形容請客嘅人。都話佢中文水平唔得㗎啦，請下。有冇諗過係你畫得太差？你真係。你估到個情景喎，你我估到個請客咁威，你啱嗰個字再估到個情景喎，但係形容咩啊？好慷慨。哦，OK。冇錯啊，係啊，好慷慨，好大方咯，形容。你係想形容大方？慷慨。啊，即係慷慨同大方係都可以形容呢件事啊。即係如果你請我食嘢，我唔會話你好慷慨咯，我唔會。你話我好大方咯？你唔好話我啫，係啊係。我啫，你唔好話其他人係咯，係咪？好，第三題。我咪啱畫咗佢個樣出嚟做表情包。我嘅畫工唔得啊，已經。我本身有諗過畫其他嘢。你攞嘅我都冇乜點解。好，你加咗啲咩？你加咗頭髮。佢猶豫咗。大家估唔即係點啊？即係到啊而家係有一個有頭髮嘅火柴。係。而家多謝你。 OK，好，聰明，重點喺呢度，重點喺呢度。舉一反三。你一反三唔係形容詞。係啊，等下先。咩話？中文。即係講佢個老師講一大堆廢話，講一大堆嘢，但係佢都可以叮一聲。你諗佢係反面嘅？我話重點呢個點會諗佢係反面呢個係咩？啊？咪就係咁教講好多嘢咪講好多嘢咯，講一大堆嘢咯。咁咪好講好多嘢，你點樣？唔係囉嗦。嚇！即係呢個係重點，唔係呢個係重點啊！呢個係重點，我咪一直講呢個重點，我講咗半分鐘30秒講呢個係重點，你話呢？勇場，你有冇聽我講勇場，正面嘅地又一啲出。方？真係好中意攞呢個反面，我都已經話唔係囉嗦。 sorry， 老師講嘢真係，老師講嘢係啊！內心。係啊，都哦。話㗎啦，我都應該估到啊。
我幫佢燈膽咩事啊？即係你內，即係佢要講到佢明咯。我嘅意思係講好多嘢講到佢明咯。即係所以我冇話重點係呢個。你講成幅畫出咗嚟啦，有乜可能呢個係 main point 唔係呢個係 main point 即係有乜可能啊？你點睇咧？呢個係 main point 啊？即係一路同我講話唔係呢個係 main point，但係形容個人嘅喎，真係心諗嚇。唉，攞嚟，唉，真係啊！接下來可以反擊啦，終於第一題，我揀咗㗎啦。喂，跌先啦！哎呀，完全唔識畫添，我係咁樣嘅。唉，就咁樣啦，唔理啦。我覺得成件事真係，我唔應該怪你，我唔應該怪你。終於知啦嘛，其實我覺得形容詞，我啲形容詞真係好難畫。其實我真係覺得我畫得唔錯咧。嚟㗎咯。好，你 show 俾我睇先。我覺得可以對比一下。我覺得我係真係唔錯嘅咧。 3、2、1。呢個人俾隻狗佢，隻狗。唔係，佢啲重點係呢個。呢個人送隻狗俾佢，隻狗一開始係拒絕唔中意，即係後尾發現佢係好開心翻，一片空白喎而家。呢個係重點，呢個係形容呢個。係形容呢個嘅。好難啊！期待啊，就係咁。唔係，即係可能佢好拋棄咗佢好耐，佢唔嬲喎，真係好唔係，你可以唔唔需要，記仇咯。你可以唔好理佢都得嘅，冇問題嘅。總之我就係要呢個先係重點，呢個就係最重點咯。2,000 years later。開估啦我我哋。投降。答案係溫和。溫和咪真係溫柔意思。梗唔係啦，唔一樣㗎。嘢溫和會形容人嘅，即係對人好溫和咯。下一題，呢個容易嘅。呢個畫到狗嘅，喂，等陣先。啊，救命啊！好似每一場都係喺度。點算啊？點解咁樣㗎？我嗰時有場景㗎，我嗰時有場景。哇！100分啊呢張，100分。咩啊？勇士、英雄救美，形容佢嘅。係。英勇差唔多。又差唔多咩？佢就中㗎啦，即係勇敢。係。哦。唔係，你可唔可以評價下佢隻嘢？條龍，唔係啊，好似啊。條龍真係，真係最壞打算其實上半 part 係 OK 嘅，係落嚟嘅，但係佢人嘅真係好唔掂。因為其實嗱，點解做話劇唔係點解個公主咁撩住唔係重點啊嘛，唔係重點係最鬼數啦。我就諗阿英雄救美。難嘅。OK，我覺得 OK。如果係我都係咁話，因為嚟㗎咯喎。 OK。一、好你覺得？二、三。好多追求者。啊。唔係，重點係呢個，但係呢個係咩嚟？重點你估呢個啦，咁你唔使理呢個。咁人哋成幅唔係因為我估唔到我講唔到，好難講出嚟呢個係咩嚟㗎嘛？嗱，你留意啊，我有重點㗎，我有 bling bling 眼㗎，係啊，我有 bling bling，呢個聽出呢個真係。我有 bling bling 眼㗎，我平時冇 bling bling 眼㗎，個重點就係如果係我都話 bling bling。係咪 bling bling 咯？係啊，重點一定係 bling bling。佢對好多人 bling bling 眼。啊，你又講得啱喎。其實我覺得呢個冇都冇乜所謂嘅，我覺得呢個已經足夠完美㗎啦。純真。哎呀，就係啦，yes 中咗。咁關呢個咩事啊？真係唔關事。係啊，咪話唔係你呢個有即係咩？我原本係諗住就係話好似個世界好好咁樣，所有人都好開心咁樣。好奇怪咯！我一直就哇佢中意好多人發生。你可唔可以唔好咁 negative？唔係咁佢對好多人 bling bling 眼啊嘛，咁唔係嘛？咁佢冇你都 bling bling 係咪好純真咯 ？pure。
我哋最後嚟揀張我哋覺得最好嘅今次最好嘅一張畫。我覺得其實我呢個真係畫得好好咯。我覺得其實我覺得呢個真係畫得好好咯。呢個真係一估到啦，估就估到，一估到得嚟咧，隻龍係幾特別。真係條龍我哋特別講下先，有兔仔嘅耳朵啦，即係佢勁似，其實勁似袋鼠咯。跟住嗱，如果唔係有隻翼咧，似唔似袋鼠？我輸咗啦，我淨係估到2個咋，就係因為佢隻狗啊，就係因為佢隻狗啊，就係估到2個咋。人哋已經 ruby close 咗啦，你我已經好努力㗎啦，就係因為佢隻狗，我哋2個咋。Anyway，ruby close。